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在澳頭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我們釣夜水，所以下午2點出發。相信在澳頭釣魚多嘅朋友都認識這個船家，所以我就不用幫他打廣告啦。今次目標魚係黃花、花滑、沙臘。經過半個鐘航程，我們到達了釣點，全部友都沒有準備好，船家就已經一落即中。食沙拉未啊？紅蟲。今日係爆釣啊，各位！你睇呢幾條魚係有釣乾嘅。幾多 gram 啊？我而家用30，你用乾用冇事㗎。隊友又中，可惜是條魚仔。拍片個個永遠都是最後開始釣。今日用紅蟲同生蝦作餌，船家講夜晚紅蟲效果好過生蝦。OK 搞定，我都要一落即中大花滑。好，落咗。俾佢哋慢慢綁啦，你2條友快過你啦。今日就運氣不好，剛剛撞到2日大流水，所以今晚會有點難釣。好在船家一早告知我們，準備一些100克的重魚，不然夜晚就根本落唔到底。船家又滿聲發財唔講話。哇！大花滑，哇！咁樣大條斤幾啊！船家怕我們叫太大聲，引起其他船注意，到時就會一窩蜂過來搶魚，最後屎都冇得食。所以今次個個都乖乖做回斯文人。釣有中啦！呢條大條喎，1分鐘都沒夠，船家又中。跟到啊！哇！真係半個鐘過去，我依然食蛋，見到船家不停釣到魚，而我一口都沒有，我心裏1萬個為什麼。終於開齋啦，雖然是條沙尖。還沒有天黑，流水就已經開始逐漸加大。不過好在大流都時不時有一口。慢啲。出軌咩花滑？大把嚟嘅，大把嚟。唔使。成斤把啊！開心啊，華哥。係咪蝦？喂，呢啲冇花滑。用長柄鈎中通圓壓底釣沙臘，就一定要快、準、狠。落魚可能係咁啊，啄。大魚，金雕。撩。哇！花滑，沙啦。金雕。
咩嚟㗎？我唔撚錯你，等佢咩嚟㗎？巴沙食啲嘅。呢條應該大啲。好細條啊！哇，見到嘢啦！哇，大條喎！呢條大啲嘅。哇，爆啊！爆啊！哇，好大條啊！大佬使唔使釣魚啊？唔使啊！拉車上嚟啊！屌都上咗嚟啊，仲流鬼咩流？係啊，會跌。哇！好大條啊！哎呀！上到中途水警又過來趕人。講真，釣魚佬真係慘。去南遊被人趕，岸邊近海釣魚仔一樣俾人趕。釣魚佬其實都屬於高消費人群，帶動地方經濟，加增就業崗位。不明白釣魚佬為什麼一直不受某些單位待見。其實你釣到個貝殼，唔係釣到個八爪魚喎。大師話好重手，全部友即刻精神。好大條黃花嗰條，垃圾咯。專業人士就是老練，悶聲不響發大財。又一條大花滑，哇！你都 OK 喎，加花滑，花滑。喂，我撞埋。喂，唔好咁大動作。又係車佬。花滑嚟嘅。開始啊！哎呀，㗎啦，咁樣大個海點會釣唔到啊？哎呀，佢哋真係換咗隻歐盤，唔係個大歐。唔使留機啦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花滑啊！花滑嚟㗎。係啊，花滑嚟㗎。食乜佢？睇先。我有黃澳啊，諗住。斤幾？大花滑。重喎。嗯？重啊。係啊。一時時。就得㗎啦，有咪 hold 緊正個位先。俾佢幫佢撈。可以嚟啦，唔使撈。好嘅啦。好嘅啦，係啊，鴨都有喺度。哇！睇下仲要拍拖，我啲啫。過得，哇！扯翻落去喎。好啊，大花滑。或者青龍。未笠啊？車路嚟㗎。係啊，車路嚟。係咪青龍嚟㗎？係啊，車路嚟。黃昏時刻，流水變大，變得異常難釣。100克元都飛起落不到底，所以船家決定暫時轉位。魚不開口就自己人開口。有海，有魚釣，有朋友，有酒菜，不要太幸福。
哎呀，破啦！夜晚降臨，個個都期待野水有驚喜。船家話要撈魚，那自然是有份量。快啲啊！呢條啊，起碼2斤啊！細輪啊！細輪啊！華哥跟住又中一口，花好明顯轉位後花滑變得細條，好過大流區死等冇魚釣。幾個鬼咩花滑嚟嘅？叫咯，花滑嚟嘅。嗯？嗰隻叫啊？哎呀，都係我哋。啊！花滑！努力，加油，加油啦！幫我解解。咩？又係花滑仔，飆上嚟嘅佢。有立仔啊！哇！花滑，辣魚啊！啊咩嚟啊？哇！紅腳啊！紅腳啊！屌你都衝落去！立幾骨！華哥差點被大白鯊拖落海，好彩船上人多救返佢。好在10點前釣多幾條，起碼個個有魚食，個個有魚分。插落冰箱度。對面個靚女問我們有冇魚。哇！個靚女中魚啊！又中喂，有喂！屌啦聲啦！喂，我哋收工你先中嘅。走啦走啦，唉！當然啦，走之前都要來這間餐廳食飽先。老闆娘永遠都是笑容滿面。有5個餸，2、4、5個。呢個寫得好唔靚啊，好唔靚啊！嗯？門鱔嚟嘅。啊，門鱔乾啊，洗好啊，剪啊咁樣。點食啊？攞嚟。就咁攞嚟蒸倒嚟飲啤酒好靚啊！嗱，未剪咧就係咁咯。嗱。哈哈。啊，未剪就咁就要。嚇。呢個門鱔乾咯。線呢個線仔嚟㗎。係啊，門鱔啊，係。嗱，我依家呢度就剪咗啦。呢個尋日先洗乾，未剪，呢個就剪咗啦。呢個好好食啊！點整啊？嗱，我蒸幾條，蒸幾百嚿俾你哋捧啤酒。哦，好好食嘅。誒。開飯啦！我叫我究竟同你。炸片啊，炸料，炸片，到位嘅，夾啦。好
多錢啊？哇！呢個大餐麵啊，歐樂叫陳喺陳船位啊，肯定借有大班。